喂，喂，小燕姐姐你好啊。係嗱，香腸姑姑，我哋等下先講你好唔好？多謝鳳姐，因為咧佢連咗線上嚟先嘅。係你好啊，你係分享下你嘅故事啊？你係咩狀況咧？我有件事咧，想叫你幫下我啊。好，你係咩事啊？我準備下個月結婚啊，但係咧我而家好難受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啊？點解咁難受咧？你係出現咗啲咩事咧？因為咧我男朋友如果冇同我結婚啊，佢上個月整我哋婚房啲家具都打爛晒。多謝咪咪，點解啊？而家又冇願意聽我解釋，又冇願意理我，我而家懷咗 BB 啊。咁點解唔願意理你啊？點解要將啲嘢打爛晒啊？係因為佢有家暴史啊，定係咧因為你哋之間有啲咩矛盾啊？係咯，你幫我連佢上嚟啦，好冇？咁其實係咩事嘅啫？你又唔講嘅話，我點連佢上嚟啊？我哋而家拍拖5年啦，好不容易行到今時今日，唔想分手啊！我想挽回啲感情啊！吓？佢出差翻嚟睇到我，睇到我同我經理，佢我哋喺車上聊天傾偈，然之後佢就打到人哋啊！車上聊天傾偈啊？傾咩偈啊？無啦啦打？你幫我連佢上嚟啦，好冇？小燕姐姐。咁你車上聊天傾偈，咁你而家想佢連咗上嚟先啦，定係你自己講講先啦？你幫我連佢上嚟啦，我唔想分手啊！我就想問佢要唔要呢個 BB 啊？等下有兩個人連麥啊！喂喂喂喂喂！啊，呢個係邊個嚟嘅？呢個84873嘅。倒數第一咪你係邊個？多謝咪咪。喂喂喂，佢講咗嘢，你聽唔到啫？你哋聽唔聽得到嘢啊？冇聽到嘅，你聽到咩？係聽到。聽唔到喎，我真係。佢威咗你，你唔講嘢，你聽嗰邊聽。喂，係我喂啊！佢嗰邊又喂咗兩句。喂喂，係啊，係咪你個麥出問題啊？佢嗰邊有出聲啊？喂喂，係啦，佢啦，喂啦，喂咗好耐咯。不如重新連過啊！重新連過啊！佢個麥有問題啊！你就唔怕其他啲人怕嘅？點解咧？阿梁仔，你試連上嚟睇下咩問題？喂，阿姑姑啊，你可唔可以講嘢啊？全部找晒。我聽聽。係啊，冇事啊，有冇問題？你又唔怕喎？我講完咪。係啊，冇問題啊。我第一麥嘅哥哥嚟嘅。成啊。喂，聽到啦，聽到啊，而家。係啊，小燕姐姐啊。係，你好啊，哥哥，你係聽眾定係同啱先呢個姐姐一齊連麥上嚟啊？就係嗰個，就係頭先你講嗰單嘢，嗰個男主。你做咩打爛晒屋企嗰啲嘢啊？我想喺度講嘅。啊。我即係間唔住佢喺度死纏爛打。我之前同呢個女人有咩糾纏？你係咪斗門嘅珠海斗門嘅咁似我哋成日連麥上嚟嗰把聲嘅？算啦，唔問你邊度啊，你繼續講。我喺度頭先就係講嗰個李翠鳳，而家叫我連，叫你哋。鳳姐，你啱啱同我鳳姐。係啊。嗱，我問你李翠鳳，你敢唔敢當住依家喺直播間咁多人，你嗰日同嗰個男嘅喺個車度做乜嘢？你講啊，阿豆而家講緊。我次啫，而且你啱翻嚟，而且你脫咗條褲啫，我哋真係咩都冇做噶。吓？我聽唔明你講乜嘢喎？阿豆啊，你講多次。唔好意思，阿哥哥，你聽多次。咩冇做？同車喺度震緊啊！你冇着緊褲啊！哥哥，我想問你一句話。哥哥，我想問你一句話，好唔好？你講。你係咪做攝影嘅定係做咩㗎？你唔好理我做咩啊！我而家就係擺脫呢個女人，唔想喺度再同佢糾纏。真係好愛你噶，振濤，你信我啦。佢唔係叫俊濤嘅應該。我係啊，我係俊濤。你係咩？你等我1分鐘啊！你話你愛我，你真係冇做過。咁嗰台車喺度震緊，你冇着緊褲，佢嗰個馬佬仲除埋嗰條褲，你兩隻腳仲掛喺嗰條頸嗰度啊！你問下直播間呢啲咁嘅動作，到底有冇做過？真係冇啊！你信我啦，當時佢都未參入去，你跌過嚟時，你想用磚頭抌車時，你咪睇到咯。我哋真係信你都傻啦！
呢個係柏林之星啊！等陣先啊，連埋佢上嚟。咁我問你，你既然好好聲聲話愛我，點解裝修婚房結婚你選擇我嗰個？柏林之星，你講乜鬼啊？你老味，你講乜嘢豆？你講得清楚，你講多次啊！得個女㗎，除咗條褲都未搞嘢，講冇人信啦。係啊，我都唔信啦。嗱，阿豆，你當時係點樣嘅？阿豆，你當時係點樣去？揾解先得㗎。你當時係睇到佢哋喺台車係咪？阿豆，唔係阿濤。點啊，小娟姐姐？我話你當時係睇到你係點樣睇到？你係翻到屋企睇到佢係咪？喺嗰度同佢做婦科檢查。我喺度經過，見到個車喺度震，我就好奇行埋去，點知見到個李翠鳳同個馬佬喺度，褲都除埋。你話呢啲係咪係個傻嘅都睇出嚟係咩問題啦？係嘛？嗱，你講啦，咁阿鳳姐，咁當時你都未插嘅，呢種嘢唔會大咯。你都未開始㗎，你信我啦，好冇？你原信嗰諒我啦。啲，哎呀，我都唔知點講你啊，我鳳姐。佢話佢哋下，即係你哋準備結係個男婚。嘅，見到咁嘅情景啊，點樣信你啊？你問下陳國嘉啲人點信你？我個女人我都唔好激動啊，我都信呢個人，你嘅。你呢個人啊不得了啊！你啊嗰個頂帽啊，真係由腳到上頭啦，唔係由頭着落腳啊！阿哥哥，等我問一問你，你當時去到嗰陣時，即係有冇留低嘅？有冇照片啊？應該冇噶啦，應該火遮眼應該冇噶。嗰時真係火遮眼，係個男嘅見到咁嘅情景。應該冇照片啊！我問你，處世都一樣，我問你，即係有冇照片啊？應該冇啊。我一個我就見到呢啲咁嘅情景，我就嘅火都嚟埋，係啊，我都忍嚟。你應該幫我推下先，我想計喎。一嘢就兜過幾個男嘅。我真係冇做㗎，仲有一個問題，阿哥哥仔，我問下你，即係你係咪你已經做咗齋或者好少花嚟㗎？係啊，咁呢個係理由咩？唔係，我知我同你分析呢個問題啊嘛，我同你分析個問題。你冇屌你老婆，你老婆就可以屌人嘅。即係明唔明啊？即係我要肯定知道佢係100%有嘢啦，明唔明啊？明白未？你有冇證據啫？你有咩證據？咁你證書都唔得。哇，真會就唔會真會啦，鳳姐。本身入邊係愛你㗎，喂，我說緊你話你出去就算唔算出軌啊？你咁都得嘅？我心入邊冇出軌㗎，我心入邊係愛你㗎，真係。呢個倒鬼你嘅，明啦，好冇？冇鬼都冇用啦，明唔明啊？我問你，即係話咪入去就係唔等於做錯事係咪？就唔等於出軌係咪？我知道錯啦，你原諒我啦，好冇，真係。我有咩用啊？人哋男人等得住嗎？你從頭喐過。啊姐姐就係即係你個講法唔同，你認咗佢又唔同，你夾硬死撐係咪咁講啊？冇用噶，明唔明啊？係嘛？你唔認咪仲更加火滾咯，明唔明啊？認咗仲有情，有啲咁多希望，但係期望唔大，但係你仲好過唔認啦。係咪咁講啊？咁你撐又要點算出軌啫？唉，人哋嘅傻，人哋嘅傻。啊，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倒數第一咪，我就明知人講夢話原諒我啦，好嘛，真係。點原諒啊？點原諒啊？即係你哋準備結婚，你發現佢喺台車仔嗰度咧，同個咩關係啊？阿姐姐個台車仔嘅車主同你係咩關係啊？經常關係咯。嚇！經友誼理啊關係咯。，咁你同個經理係咩關係啊？點解你哋喺台車嗰度可以做到呢啲嘢震嚟震去嗰啲嘢？點解啊？咁嗰日飲咗酒啊嘛，你有冇飲？你肯定冇飲嘅，佢送你翻嚟。飲下。我唔信你講大話佢突然間搞我㗎。係你飲，我同結佢冇飲。婚成咁啊，你從來冇插入去。我唔講呢個。好啊，你講啊，真係。嗰個馬佬啊喺個車喺嗰個警局嗰度啊，已經同我講咗㗎啦。佢同你一齊。點解你哋入咗警局嘅？點信咧？咁你坑佢部車梗係要啊。人哋啊嘛。我見到嘅情景啊，睇到好多火啦，點都就打晒佢啦。你講到你我接受你啦，你而家有 BB，我都唔知你嗰個 BB 係邊個㗎，我點同你結婚啊？鳳姐你自己理智啲啦，梗係有男朋友㗎啦冇用嘅。你哋咪亂咁對啲講啦。其實咧，我哋都唔好評論住。其實呢件事就係你翻到去見到嗰個乜嘢係咪啊，哥哥？你見到嗰個見到嗰個姐姐喺即係喺台車同埋個經理咧台車嗰度喐嚟喐去，你走過去睇，就見到咧佢咩情況？就見到佢掛咗兩隻腳。兩隻腳喺個經理個腳嗰個頸上邊。我有聽到佢幾有講。聯想咧？當時只係一時情迷意亂，先至俾佢趁虛而入啫。我可以發毒誓㗎，佢真係絕對冇參與㗎。原來你講人你咪講真係覺得我係傻嘅咧？咁你點解咁你當時咧，你當時脱乜嘢咗未？脱乜嘢咗未？脱咗條孖煙通未？
都喺度接緊個 B B，點算真啫？咁如果冇嘅話，咁兩個都冇着係嘛？斷咗，但係都未插入去，點算啫？你嗰條腿啊，已經掛喺人哋嘅頸嗰度，你叫我咁樣點信啊？或者佢真係誤會咧？我同你講，就算乜嘢冇都唔正常啦。我明啦，即係就算你冇孖當嗰啲面攞佢先，係咪咁講啊？阿輝哥，已經有好心你啦，咁我真係唔愛你㗎，我求你啦！不如你哋評論啦，我睇下抖喺邊度先。等等，我而家唔係覺得好似，我覺得小丸好似㗎。等等你原諒我啦，好嘛？我求你啦，我為咗 B B 啊！你冇睇到堅尼信咩？我都發咗 B 超報告單俾你啦。要我去原諒你啊？你話你8+1，你而家同學揾 B B，你仲諗嫁8+1，你幾咁唔負責任啊？你對你 B B，我知道錯啦，等等我分手啦，好嘛？我呢個如果你仲做咗好我嘢，唔係笑，我唔係笑，阿靜你明唔姐明啊？，阿靜姐，我同你講個問題，即係假如呢個 B B 係你係咪出嚟㗎？即係準確嚟講係到你係依家你個男朋友嘅嚇，都唔證明得到你冇出軌。我想問下呢位姐姐，就係你大咗肚，然後你飲酒，係你有冇飲酒？就係你大家都飲酒，然後有個男嘅開車翻嚟呢？咁出去應酬啊嘛，飲係飲有少少。飲少少你都可以情戀我，就覺得好嘢咯。唉，即係呢啲咁嘅嘢，我真係好唔想喺度討論。你唔想喺度討論，你都要搞清楚佢噶嘛，阿哥哥，因為佢又有咗你 B B，會唔會係誤會咧？你叫我點分析啫？嚇？我話我而家唔講先，就算係我想請問你，你憑乜嘢叫我原諒佢咧？我唔係叫你原諒佢，我只係想你搞清楚，睇下係咪誤會。嗱，我啱啱都同你講啦，小丸，即係就算你證明個 B B 係依家嗰個哥哥仔嘅，都唔證明得到你唔出軌，明唔明啊？明白明白。咩意思？咁但係呢個女仔信誓旦旦，然之後佢都發埋誓啦，佢真係唔會整入去，所以你原諒我好嘛？等等。就好無語。咁樣叫你都知你機場出差啊，嗰日係飲咗酒啫，飲咗酒。啱你俾人屌嘅理由啊？嗱，咁我問你啦，屌入去都未撐佢，點算啫？嗱，不如咁樣啊嗱，咁你經常出差，咁你話俾我知，你到底有過幾多次咁樣嘅行為？有一次，一次係咪？我有反抗㗎，我都唔知會突然間搞我㗎。嗱，就一次，但係咧，你肯定有曖昧關係噶啦，你肯定有未來玩去噶啦，你係釋放咗，多謝呢個，一直等你，你係釋放咗呢啲多巴胺咧，呢啲符你嘅騷味，佢先至聞得到嘅。如果唔係嘅話，佢唔會明目張膽嘅。而家一個法治社會，佢無啦啦佢扯你，佢搞你，佢係要犯法嘅，你明唔明啊？冇你嘅允許，佢絕對係搞唔到嘅。咁我飲咗酒，我點知我自己嘅行為啫？你唔好話啦，因為咧你根本都唔係醉晒，你肯定係有做，你肯定係暗示過呢個哥哥我恨，哥哥。你係經理啊，唔係乜嘢？吓？等我冷靜下，我真係好唔想去評論呢啲事情。你唔使睇我哋喺評論，埋5年啦，我同你一無所有到依家，你有車有樓，有車有樓你就識得出場噶啦。我都俾咗你啦。乜嘢啊？佢話佢把最好啲嘢都俾咗佢啦，但係依家你就因為聽到呢啲嘢，你就誤會咗我，要同我分手即係佢意啊！思就把個處俾咗佢噶咯。你唔好講呢個咩黐啊嗱，呢個浮沙嘅呢個有個浮沙嘅人練上嚟啊！你做咩啊？呢個 Eric 啊，真心啊！最好嘅嘢俾我，咁我咧倒數第一咪又唔係青春啊！最好嘅嘢俾咗佢啦。身上邊嘅人講晒先啦，你覺得咁係你出佢講嘅嘢出軌嘅理由信唔信得過咧啦？你將佢人生最好嘅嗰5幾年俾晒佢，最好嘅嘢係乜嘢嚟嘅？最好嘅嘢係咩嚟噶？死咁講到自瘡發鬼屌，真係痕痕地。你哋講，唔好意思，真係痕啊！即係你哋咁露骨，你都唔講啦，唔識得講到佢自己亦都唔好意思講啦，真係我知道我覺得錯作為一個啦。男嘅，我都唔好係錯咗啦，女人你冇死纏唔係評論，唔係評論，咁佢叫得你上嚟，佢都希望咧，你哋能夠和好如初嘅。你講下啦，嗱，你呢個 Eric 呢個浮沙嘅，你講講呢個浮沙仔。就算嗰次我呢個女仔咧，佢講呢樣嘢咧，就同我之前有一條女人。你阿哥哥，我聽唔到你講嘢啊！呢個阿豆哥，你唔好出聲字，你等呢個浮沙佬講聲先。多謝阿朝偉。
你講下後生佬。當時咧，我有識到一個女仔，又係差唔多咁樣嘅。咁咧，佢講嘅説話又係差唔多，好似呢個女仔講咧就話冇同人出軌啊咁樣等等嗰種説話，但係咧已經係有過幾次啦。所以即係情況咧，呢種情況基本上差唔多都係講大話嘅。你後生嘅，是啊，你講乜嘢咩幾次？問過佢幾多次係咪啊？頭哥，頭哥，點樣？你啱先問佢同過呢個男人咧有呢啲非法行為有過幾多次係咪？睇過幾多次？你自己心裏清楚啦。有一次呀，第一次咁你嗰日你睇多一次肯定唔止一次㗎，呢個講大話。嗱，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係咪完咗咪啊？放㗎，你原諒我啦，好冇？你就原諒我一次啦，好冇？我求下你啦，我唔想分手啊！呢個哥哥喺邊度啊？喺度講咧。唔係你啊，陶沙公，你笑乜鬼啊？我聽到呢個女仔講嘢真係，即係點講咧？其實佢係隱瞞咗佢自己嘅行為喺度，亦都想話講嘅笑話咧，就係你哋去信。係點啊？小姐我喺度。嗱，阿豆，你聽聽啊，嗱，我叫你叫阿豆啦，唔叫你叫阿偷啦，好唔好？點都得嘅。嗱，阿豆，嗱，咁你可以綜合直播間嘅人，睇下信唔信得過佢咯，睇下能唔能夠俾次機會佢咯，因為佢話佢有咗 BB， 咁呢條 BB 咧都係一個生命嚟嘅，係咪？呢個 BB 係你㗎。嗱，李翠鳳，我再同你講一次，你問下咁多直播間咁多人啦，如果有10個人相信你嘅，咁我假設我都可以試一試，再同我哋繼續一齊。咁你信嘅打個一啦，你信嘅打個一啦，唔信嘅打個2啦。嗱，直播間有10個人咧，就咩國王女兒咁又上咗嚟嘅。信我啦，順德，我求你咁啦，好嘛？嚇？我落去，我俾個位俾阿豆上嚟。你連埋你嘅兄弟上嚟啊，阿滔哥，好唔好？滔哥，滔哥喺邊度嚟啊？我連埋你嘅兄弟。如果你嘅兄弟話咧，俾咗機會佢，你就考慮下。如果你嘅兄弟話唔好俾咧，就算數啦，你自己衡量啦。呢個阿滔哥嘅孖生兄弟唔上嚟啊？同佢聯繫一下，都需要人俾下意見，我叫佢冷靜。聯繫一下，我同你講有個人咧，佢同你一模一樣嘅。佢連到個閪佬嘅，佢唔連喎。一個叫阿豆嘅喺邊度啊？我哋都喺度。你對唔住，係我錯，係我錯。振東，你原諒我啦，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㗎？我唔想分手啊！倒數第一咪，冇講多。喂，係我啊嘛？你叫我契家佬上嚟。你嚟下。當年3口6年，大家對對。呢個女仔可唔可以好好講話？就哥，原諒我一次啦，好冇？你英語有聽到打鬼火啊？唔係嘅，能不能好好說話？這個女孩子。嗱，咁你點講咧？嗱，你等等我先啊！嗱，我叫我兄弟講，你哋俾啲意見嘅姐姐。呢個女仔肯定仲有下一次。嗱，呢個阿豆你唔練嘅話，你個兄弟咧就會受罪嘅。我講俾你知，阿豆嚇，你係人嚟嘅，你講我嘅意思，個老豆嚇，你係個人嚟嘅，你到底係阿豆定係你專登去充扮今日嘅男主角？我話俾你知，阿豆嚇。小圓，你整蠱在怪阿豆啊！璇姐姐，係，你可否換？我覺得呢個女嘅唔止一次咯。我都即係我咧，因為佢有咗 BB，咁我咧就問下呢個哥哥，問下豆咧，願唔願意？我懷疑呢個 BB 啊，都唔知係咪佢男朋友㗎，我話唔定係個經理嘅都唔定咧。咁你認為咧？我就覺得係個經理嘅咯。咁啊，姐姐，咁其實依家佢唔夠膽講大話嘅，點解咧？因為而家呢個法治社會，我哋可以驗 DNA 嘅，係可以驗㗎。可以會你要諗驗啊下喎，點解有都仲可以飲酒啊？真係真偷嘅，我男朋友啊！我想問你先知，點解你行為唔檢點？有咗你仲可以飲酒咧？行為唔檢點咯，行為唔檢點啊！阿滔哥係咪代滔哥？滔哥，我喺度。滔哥嗱，你哋又話下個月準備結婚啦，咁你話將屋企嗰啲嘢打爛晒係咪？係啊，我揾唔到個發泄渠道啊！我真係要。我將我啲家人都打爛晒啦！冷靜得倒落嚟，知唔知道呢種感受？係個男嘅，我都覺得都控制唔到，唔打佢已經算好啦。其實你唔好打人咧係犯法嘅。如果唔愛嘅就分開，唔愛嘅係咪先啊？我愛佢㗎。你愛佢，你又會對佢做啲對唔住佢嘅嘢？冇用嘅，妹妹。知道錯啦。知道冇用㗎錯，知道錯有咩用啫？你開始啦。原諒我啦，好冇？喊有咩用？做咩我信姐姐？係。咁你愛我又俾人屌？講第一次啫。我覺得就唔係一次咯，因為都未參與。有第一次就有嗱，風急啊！你風急就咗我就死㗎咯喎！阿小欣你講啊。我覺得你係肯定唔係第一次，而且我好懷疑佢呢個 BB 係咪你都話咯，而家可以乜嘢㗎嘛？我要驗啦，我要驗啦。
你驗都冇用㗎，妹妹驗你自己都冇用確實講，你㗎。自己確實講係咪你唔係第一次？你唔係第一次同呢個男嘅，或者有你更多嘅男嘅？你有幾多次究竟？嗰一次，咁我就一次就講大話原諒啦，你當人傻講大話咯，你當人哋傻講啦，嘅咩？如果老豆，你能唔能夠原諒佢啊？唔係。係我啊，我就同佢分開。如果我係男嘅，我就同佢分開啦。個人嘅意見，如果係我嘅咧，我就當佢養咗佢。原諒我啦，我冇。即係如果係你嘅，你會養佢，但係你唔願意同佢喺埋一齊，係咪？係咁樣。啊，姐姐，好啦，好嘛，我真係好愛你㗎。愛都冇用㗎，愛都冇用㗎，大佬啊！你個兄弟又唔願意連上嚟俾意見，你願唔願意俾自己回一小 M？如果係你，原諒我啦，好嘛。我如果係驗得係我嘅話咧，我要仔就唔要乸嘅。我同佢一樣，如果係我都係咁樣認為。係啦，嗱咁作為女人，佢都唔能夠原諒你，因為如果你話呢個男人好差嘅，差到窮到咧冇個女人嘅，我可以跟你過日子。但係如果咧如果佢又唔差嘅，即係條件又好嘅，就算係一般般嘅，佢都唔能夠接受，因為一次不忠嘅百次不容。我點知你第日會唔會背住我又喺度嘅婦科檢查㗎？咪就係咯。係嘛？你唔揾你哋呢啲女人講起上嚟都唔幫我嘅，冇用㗎，冇用㗎。你走去問下個經理能唔能夠同你喺埋一齊啦？你點幫你？你已經係做錯咗嘢啦，你點幫你？我都係知錯啦。知錯有咩用？輝哥，如果俾你原諒佢啊，呢個水產輝哥嘅。水產輝哥，嗱輝哥都唔出聲啦。我都話都未參，都冇參入嘅，我話俾你聽，我話俾你聽嚇，你唔好重聲，我話俾你聽，我呢啲結咗婚嘅，我都唔原諒。我結咗婚都唔原諒。你真係諗下個腦啦，個腦諗下嘢啦，有乜理由會中意你老公？如果佢出軌嘅話，你心裏邊點諗？冇用㗎，我話俾你知，仲特別係陀 B B 咧，出軌咧會好容易黃體破裂嘅，到時候大出血都有份啊。前3個月係唔可以咩嘅？係啊，個個都知㗎啦呢個。你知咩哥哥？你知咩哥哥？我都有 BB 啦，已經點會唔知道咧？係嘛？我老婆都生咗啦。哦，咁你都冇做嘅前3個月，肯定冇做啦。證明你係一個好人嚟嘅。你聽唔聽得到啊？所以呢個女仔講嘢，基本上我信我得錯有用咩？你睇下呢啲咁，而家直播間咁多評論區講嗰啲嘢，你有意識到呢個問題咩？你已經我真係覺得佢就係某情況，你係俾我發現咗一次嘅啫。你到底有幾多次？你到底你即係邊一次啊？幾多次？你睇到嘅事咯。講清楚，講清楚。粗哥，我同你講，我哋公司有個員工，佢同佢老公又係差唔多結婚噶啦。有咗2個幾月，跟住後面呢，又係俾佢老公發現咗嗰個靚妹係四川嘅，喺我哋公司度做文員，咁啊俾佢老公發現咗2個半月，同其他公司嘅主管一齊，跟住又俾佢老公發現咗，人哋就冇你哋女朋友咁咩咯，人哋喺部車度攬下錫下，佢準備結婚噶啦，都有咗2個半月啦，人哋嗰個男嘅都唔原諒佢，佢話你係攬下錫下，你就已經唔係第一次攬下錫下噶啦，人哋唔係仲要唔係喺部車度震喎，就係喺部車度攬下錫下都分咗手係咪啊？係啊，跟住嗰個小朋友仲要唔係嗰個佢男朋友噶，係嗰個主管噶。嗰陣呢個叫做 K 窗嘅朋友仔嚇，好震撼喎。係啊，佢男朋友都啱開始，佢男朋友嚟我哋公司嘈嗰陣時，佢同我哋講，佢同我堂細佬講，佢同我弟婦講，佢同我堂弟婦講，佢話老闆娘係搞成咁樣。如果佢真係，即係佢嚟嘈啊嚟咩咁，跟住嘈完之後咧，佢嚟同我弟婦講，佢話老闆娘，如果呢個小朋友係我嘅咧，我會幫佢養，我去驗嗰啲乜嘢，跟住驗咗出嚟，原來唔係佢男朋友，係嗰個主管嘅，原來後面佢先承認咗係佢主管。但係如果依家呢個咧，咁佢100%肯定咧，佢應該自己都有咩嘅喎。因為嗰個女仔啊，知唔知啊？話你知嗰個女仔有好似呢個女仔當初咁嘅，死口唔認㗎，後面一驗咗嗰個 D 咩出嚟之後，一概就清楚，後面佢唔認都唔得啦。後面佢男朋友呢個應該唔係阿豆嚟嘅，把聲音有100%似，但我見佢喺嗰度飄平。跟住後面呢，佢都已經差唔多係結婚啦，3年拍拖拍咗，跟住後面佢都已經講咗請條啊嗰啲都咩都派咗出去，後面冇辦法啦，嗰個男嘅唔可以接受呢個女仔，後面就始終都係分開咗咯。唔能夠強求嘅妹妹，不如咁樣啦，你以為你自己行為埋單，係咪先？你明明有咗嘅，你仲擘開係咪先啊？你其實雖然男人，明哥姐姐，我想同你講咧，你唔講實話，一驗咗個咩出嚟，如果真係唔係你阿濤哥嘅，你都好慘啊！我話你，係啊，個經理唔會理你啊，真偷嘅，盡管可以驗啦。驗都冇用㗎，你明唔明啊？我同你講呢件事就發生喺我公司嗰個靚妹，同你一樣死口死都要撐話係啊，點知一驗出嚟就真相大白㗎啦！嗱，妹妹，不如算啦，真係㗎。嗰個呢個事實就喺我哋員工喺我公司自強不息話人生自古誰無錯，係咪先啊？留得靚女送給你啊，自強不息。
送俾你啦，送俾我嗰日只不過把隻腳搭住佢膊頭啫。啊！你唔使喺度講啦，你自己就算搭咗佢膊頭，我同你講，冇呢個世界上沒有無緣無故嘅膊頭嘅，你搭咗上去就代表咧啊，你嗰架嘢咧就俾人哋咧篤到千瘡百孔噶啦，嗰架嘢咧。但就要咁，準偷嗰時都見咯。見咩啊？咁你好唔好意思啊？就算見咗你而家都係精神出軌㗎啦，係咪先？姐姐啊，你話我心入邊真係冇出軌㗎，我真係愛佢㗎。愛佢冇用㗎，愛佢你就唔會俾人哋睇，愛佢你就唔會俾人哋搭住喺個晾住喺個膊頭。你睇下辛唔辛苦嘅？我一個人晾住隻腳喺個膊頭，你死啦，係咪先啊？你晾住你好痛苦㗎嘛？反抗都冇用㗎啦，已經係食咗㗎啦。呢個攻勢已經係好嚴重嘅，乜嘢？我懷疑啊，蕭姐姐，我懷疑呢個女仔啊，佢係晾喺人哋嗰度，已經可能插完入去掹翻出嚟晾住嘅啫。如果你再咁鹹濕嘅話，我放細你落去啊！呢個細佬唔係人嚟㗎，我對呢副高烤，所以嗱，我阿滔哥不如咁樣啦，嗱你自己衡量啦，我送一首《愛海滔滔》俾你聽，根本都冇嘅。如果係我都唔會接受得到呢個女嘅。唔得啊，姐姐，我真係頂你唔順啊，真係㗎。阿滔哥，嗱你再上嚟獻醜嘅話咧，我就送首歌俾你㗎啦，我犯賤㗎啦噃。姐姐我走啦，拜拜。姐姐我走啦，拜拜。嗱，再見啊，豆啊嗱，你唔好叫佢名啦，唔係佢衰嘅，姐姐你自己好自為之。我送首歌俾你好唔好？送首歌俾你，姐姐我放你落去，呢首歌叫做《愛海滔滔》啊，《愛海滔滔》。嗱，姐姐你自己諗清楚啊，即係我放你落去先。今天分享一对准备下月结婚的情侣，女方已怀孕，男方出差回来，却撞见他和公司经理在车里，裤子都脱了，双脚挂在对方脖子上，车身剧烈晃动。男方当场怒砸婚房家具，坚决不愿再信他。女方坚称只发生一次，还没真正插入，当时喝了酒，真心爱他，并拿出 B 钞求对方留下孩子。直播间几乎一边倒，一次不忠，百次不容。怀孕还喝酒，极不负责任。没插进去说法，没人信。孩子必须做亲子鉴定。多数人建议男方直接分手，别再心软。感情到了这个地步，信任已碎。无论是否原谅，先把真相查清楚，再决定要不要这段婚姻和这个孩子，才是对自己负责。